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隻嘅高級珠寶品牌啊 Bulgari 嘅，咁就一隻就都係2000幾年出產嘅手錶啊。咁大家睇一睇啦，咁啊型號啦就係 LCV35BBSD 啊，都比較長啲嘅，一隻好經典嘅手錶啊。咁Bulgari呢幾年亦都係非常之受大家歡迎啊，因為當然佢嘅價錢啊非常之抵啊。咁二手市場啲價錢好抵啊，咁呢個錶都好經典嘅。一體連成嘅錶徑啊，30mm 嘅錶殼啦，黑色嘅錶面，咁啊大3針日曆嘅，啲飾錶都做到好靚嘅，咁就銀色包上夜光，日曆就有3點位，黑底白字嘅，咁就Bulgari個字喺12點位，下面就 automatic 嘅，30mm 睇到好似37mm 咁上下啦，因為佢用一體式嘅錶鏈啊，咁呢個直落嘅，咁雖然佢叫做一體式錶鏈，不過佢都可以拆到出嚟嘅，咁就擰螺絲成條帶可以拆咗出嚟洗啦。咁成隻錶個一條竹節帶啊，狀態都好靚嘅，你見呢個狀態好靚，咁就無縫嘅。其實呢個錶個設計上都好好嘅。咁就個圈啦，Bulgari個圈啊，亦都係好經典嘅設計啦。35mm嘅錶徑亦都係恰到好處，男女都啱嘅。你上手先，係啦，我上手都非常之唔錯啦。咁大家睇睇條帶都夠長嘅，咁樣咯。嗱，男女士都戴得嘅，不過因為嗰個佢個 coating 啊，個玻璃個 coating 做得唔係咁好啊，所以 coating 有少少花啦。不過冇乜問題啊，大家睇落都唔係好乾啊，亦都唔影響嘅。同埋 coating 可以翻身，可以拋咗佢嘅，就冇咩所謂嘅啫，就係咁樣啦。成隻錶狀態靚，咁有張證嘅，呢張證書啦，就係冇寫日期添，咁呢個型號啦，咁有本 manual 嘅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就呢隻錶就都抵玩嘅，6000蚊啊有交易啊！咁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話 Lam 啦，93391858嘅6000蚊有證書嘅Bulgari啊，多謝各位。